Hello， 大家好，我是创办人 J。 不经不觉 Channel 已经拍了片第三年了，亦都即将踏入我们第100条影片。在这个时候，最喜欢搞屎棍的我就想着一定要在第100条片搞一些花神东西。只不过搞些什么好呢？不如搞个100元挑战啦，切，很多人拍过啦。一是搞个100元大学生挑战，切，那就真的将人家两条片的 idea 做一个。第一百条，有啦，呢个一定冇人做过啦。一百小时内制作四地大学生100蚊挑战，将人哋两个 ideas 净为一个，再加少少自己元素落去，个名又够晒长，一定冇问题嘅啩。但系四地边四地好呢？英国四子有 Jason 机缘，他们最近比较忙、啊、Matthew 就回流了回香港，那、真的一定要用这个烂坛啦。第二地用哪个好呢？有了，谦哥在悉尼，他上次都拍过，应该没问题吧。香港 Matthew 有没有书读，即要去找阿妈啦，他会不会回学的？不要紧，照顾他先啦。第四地一于揾佢啦！正式宣布 Channel 第100条片四地大学生挑战，是用100小时嚟去制作，由 Day One 统筹同埋安排 ，Day Two 拍摄 ，Day 三剪接，今日 Day 四我哋正式去片。起啊！咁今日咧，適逢係 channel 嘅第100條片，四地嘅大學生100蚊挑戰啦。咁意思咧，就係會我哋有四位成員咧，三位成員加一位特別嘉賓咧，就喺四個唔同嘅國家，一日裡面咧，淨係可以用呢一個嘅100蚊港紙嘅。英國咧，原本就有Jason 啦、Gavin 啦，咁佢哋兩位比較忙啦，咁 Matthew 就回流咗啦，咁大學生嚟講就剩翻我啦，呢位代表，大家忍耐一下啦，英國分部有我啊嘛，可能都冇乜嘢好睇嘅，但係唔緊要，我哋有四地啊嘛，仲有澳洲、瑞士、香港咁啊，睇其他咯，飛咗嗰 part 咯，唔緊好睇咯，為表誠意啊，我今朝都係會翻呢個九半堂嘅，咁啊，平時直路都即係唔係話唔翻，好睇嗰日心情啊嘛。咁啊，今日大家有幸啊，可以睇到個歷史性嘅時刻咧。成為咗大學生之後咧，我覺得有一樣嘢係輕鬆咗好多，就係呢個所謂嘅時間上面嘅限制啦，嘅自由度大咗之後咧，好多嘢咧你都可以遇到好問啊。例如我朝頭早翻學咧，我而家通常都是預三個字起身準備好就出門口 ，OK 的，只不過是如果我有陣時有啲咩突發事，即係朝頭早突然間肚痛啊 ，whatsoever 咧，咁就可能係會即係射個波咁咯。冇辦法，咁啊有陣時真係唔舒服噶嘛，即係身體緊要啲咯。我都係唔想惹到人啫，咁有陣時為咗大家嘅著想，我可能都會喺屋企休息下咯。唔講咁多，而家換咗衫出咗門口先。大家好，我係克里分部嘅謙哥啊，而家時間係朝頭早10:54。好啦，今日嘅100蚊大學生挑戰正式開始。首先同大家介紹一下謙哥的新 studio 先，這個謙哥 kitchen 的廚房暫時設備都頗齊全的，相信要有的煲煲餐餐都在這裡，又有個焗爐。一般呢，謙哥在悉尼吃早餐呢都是比較輕的，但是今天因為呢冇曬 toast， 咁就唯有食啲新嘢，跟住整個五香肉丁公仔麵。
而家系几点咧？其实系8:11啦。咁点解咁早要喺度起身咧？咁我琴日咧11:12先起身啦。大家好啊！今日咧本身系谂住应承咗阿 J 系拍嗰个100蚊挑战啦，但系咧今晚起身嘅时候咧就已经11:00 miss 咗嗰个朝早嗰堂，咁所以我觉得我呢个挑战一定会赢。在香港有些堂是可以看回一些錄影那些的，那你們的人都要回的，今天就不回了，即今天要用的錢就是0元，所以我很有信心呢其實可以贏出這個挑戰，因為都是在家吃東西，所以就支出呢其實可以說是0元，他們在英國澳洲就應該不是這樣，那不可以成人走的嘛，那今天就有些同學都回，那就算了，那一起回咯，今天回9:30啦，咁所以就8:00起身準備刷牙食早餐。咁但系今日咧上完之後咧，今日上到晏晝嘅，上完到晏晝咧，咁就翻屋企食飯噶啦。咁就係咁樣。翻咧早餐到屋企食啦，當然咁就係支出就係0元。我估計啊，估計今日都係就係淨係使車錢嗰部分。嚟到第一項使費咧，就係搭車翻學啦。巴士咧一程都要1.6磅啦，咁又慢喎。地鐵快啲啲咧，都要2.8磅一程。就算我有學生卡啦，都講緊要磅幾一程地鐵啦。所以我哋都係唔會再搭公共交通工具啦，盡量就會係踩呢個共享單車嘅。到英國啲共享單車有電嘅，其實係一個最快選擇咯。15分鐘到我就可以踩到翻學，而且係一個禮拜20磅啦，定啲19磅咁，即係除開你每日嗰個錢，一定係平過曬你搭任何其他交通工具，啲大概2.0磅到一日。啊，而家去到呢個公園，其實就喺我嘅宿舍對面啫，邊度攞車就翻學啦。共享單車都唔係唔少人嘅選擇嚟嘅，好多時候我都會係預早10分鐘，佢有一個免費 book 車嘅選項，避免冇曬車嘅情況。倫敦踩單車應該係最快嘅交通，完全係快過你搭車。揸车，因为伦敦交通比较慢。我哋翻到学校再讲啦。好啊，咁而家翻到学校啦，上完一堂啦，再见啦。今日系细班啲嘅，咁啊唔方便影。好啦，就咁。拜拜，晏档。应该出门口。好啦，由於謙哥翻學呢個路程比較艱巨啊，咁所以咧就不能盡錄啦，費事陣間炒車。而家謙哥 join 咗個跑步 club 啊，今日12:00到1:00，個太陽曬到戇鳩啊！就嚟迟到啦，我翻学上 practical， 啱啱放低咗架车，由单车服直接演变成呢个 level 啊！阵间唔录得影噶啦，上堂先啦，拜拜。And the waiting time for the lift may be longer than usual. Please follow staff directions to wait in line. Thank you. 啱啱嗰個排隊狀況係有幾嚴重咯。咁我哋每日都要排10多分鐘先上到嚟。係啊，不過呢啲唔再講啦，都知嘅大家。咁而家我就係去緊，其實過咗9:30啦。咁所以都遲遲地嘅。咁我哋就趕緊去上堂。大家好，我叫 Andre。 我们今集的嘉宾 Andre 是我和 Jason 由小到大一起玩的好朋友，在墨尔本读大学的他今年来到修尼世道做一个交流生，比较少接触拍片的他平时也不是讲太多广东话，今次我们非常庆幸他会肯接受我们的邀请，帮我们拍这些小小的片段。我们继续去片吧。刚刚先 finish first lesson， 这个今天 lunch chicken sitzo。咁而家上完第一堂，上咗一個鐘就翻屋企補一補個眠，先至再出嚟啦。因為今朝實在太早啦，
轉下眼就已經回到嚟宿舍呢度啦。而家係10:09啦，晏啲咧會再出去食個飯，約咗兩位神秘嘉賓啦。食完飯之後就2:00再有一個樂團嘅排練咁樣啦。瞓醒再講，而家啱啱瞓醒覺，而家準備踩單車會合兩位特別嘉賓去食個飯，去到再講。咁啊，而家到咗啦，去揾緊間餐廳啦。今日已經用咗2磅啦單車錢，約咗佢哋出嚟食 lunch， 基本上係即係唔使諗噶啦，英國食 lunch 可以within 呢個 budget 嘅話，尤其是今日佢哋係揀我哋揀呢個間食泰菜啦，剩翻8磅要食個 lunch。再 manage 埋夜晚咧，已經係冇乜可能。咁我可能而家要係唔嗌嘢食，或者睇下可唔可以稍微嗌啲平啲嘅嘢咧。哇！我而家見到佢哋。Hello。歡迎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嘉賓啦。啊，你唔係嘉賓咩？黑榮。黑榮。以少不盡啊！你。可能即系嗌杯嘢饮咁。Chicken satay and green chicken curry, curry chicken. Yeah, thank you. 就一人嗌咗一个12.5磅嘅 set 啦，系加12.5，唔系加10嘅，通常系加10嘅。呢个就系咸，即系你食得太多我煮嘅份量咧。呢个系正常嘅份量。呢个英国餐系咁上下。你擺隻手埋佢，你去拍翻。黐線，呢個飯我2啖都食曬，想表演下2啖食曬。呢度咁又俾人水咗12.5磅㗎。係唔知喎，仲要加一，唔係加1.25。我已經盡量好斯文咁食，但係唔使半分鐘已經對咗一半啦個飯。我係買單。啊，唔係啦，我有排練，我走先啦，後數，係啊，你哋，咁啊，我而家就因為有排練嘅原因啦，咁我就走先嘅。啊，咁冇辦法啦，窮啊嘛，咁有時就係要使出呢啲伎倆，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免費午餐咯。係，咁唔講咁多，而家去咗排練嗰度先。終於上完堂啦，而家準備去食飯。好，吃完饭了，咁咧我仲有大概半个钟时间就上第二堂 practical。而家吃完饭，等谦哥同大家行下呢个克利大学先。咁首先喺我哋右手边见到呢个系叫做 Eastern Avenue Lecture Theatre， 系我平时上bio lecture 嘅其中一個地方。咁前少少咧就會有呢個 law school， 而對面咧呢、這個就係 school of chemistry， 玩爆炸品嘅。咁呢個咧就係、是、我啱啱上 practical 嘅，專搞 anatomy 嘅呢兩棟好似教堂咁嘅 building。然後咧，我哋嚟到呢個 main campus 最主要嘅地方，就係、是、呢個 Fisher Library 圖書館，同埋呢個完全唔識讀嘅 building， 唔知道叫做乜嘢 Quadrangle 定唔知道。唉，算啦，肯定俾人笑鳩我啲英文嘅啦又。喺呢度望落去咧。是見到克利的 CBD 嘅，我哋試下入一入學校的標誌性，佢叫做 Quadrangle， 就咁啦，唔理啦。入到去係咪好似嗰啲哈利波特嗰啲
就是这么多而已。其实我就觉得没什么特别的，不是说特别漂亮，这里不说住了，上堂是这样，上完堂应该打波了。今天我 actually 就去一个叫 Interlaken 的地方见到一些 friend。 Hello everyone， 我现在是 Interlaken West。Hello， 我而家喺伊索沃。眨下眼我已经练完了，回来了宿舍了，懒所以没什么影响到，首先练了，但是总之就练了三粒几钟，现在很累，但是回到来休息一阵，又要应该就可以休息半个人钟到就要煮饭。我暂时咧，我嘅全日嘅支出，暂时都系踩单车嘅钱啦，重头戏煮晚饭咧，都系唔使俾钱嘅，因为我自己煮。咁点解自己煮唔使俾钱啊？因为机缘咧，每个月就会夹翻，俾翻呢一个嘅买餸钱，而 Jason 亦都系会嘅。我净系要出动努力去煮餐饭，咁冇办法啦，黑食就系咁样咯。如果大家嚟到英国，如果想细少啲钱，悭啲即系喺紧余嘅资金入边可以生存到，亦都活得好，有一个好嘅生活质素嘅，可以不妨学下我咁样咧，唔系话使横手嘅，系有技巧地去避开一啲嘅付款，咁啊用最低嘅价钱嚟去换取最高嘅回报咯，系啊，咁啊而家休息一阵，就睇下煮啲乜嘢啦。大学宿舍嘅 canteen。而家好肚餓，四點幾。Can I get a beef on and cheese, please? 喂，搞掂，好撈食。我想講呢、這個芝士牛肉批，定唔知包嘅問題。韓晶，好啦，而家翻到屋企啦，我哋。首先呢要处理一下这个刚刚在二手货仓里执的 printer 和三张靓凳。刚刚就回到家了，那今天洗费是多少呢？大概就是十几元啦，是就是车费来回的洗费。因为就平时大多数都是这样的了，因为呢点讲，即系因为翻到去都系上一两堂啦，咁所以午餐同晚餐咧，咁就会喺屋企解决，即系食完先翻学啦，或者好似而家咁翻嚟就翻嚟先食晚餐啦。咁 J 提出嗰个咩100蚊挑战啊，定100蚊剩，其实都唔系挑战，即系其实不嬲我都系使开十几蚊一日啦。咁但系如果你话佢哋喺嗰啲咩英国啊、瑞士啊、澳洲啊嗰啲咁嘅地方咧，咁我觉得就应该掹少少啦，因为大家都知道车费啊，咁佢哋都要食嘢噶嘛，冇人煮噶嘛，咁就我觉得。他們就會比較問一點，但我是完全都不是挑戰，是純粹日常，就是這樣。煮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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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為什麼這麼臭閪？好撚肚餓啊！
我唔理，我净系要食嘢。我企喺边个门口，我就同边个食嘢咯。嚟到伦敦一定系唔系啊？我讲笑讲笑。咁咧，而家煎好咗第一块牛排啦。咁啊，但系作为一个专业嘅放题师傅咧，我系要继续煎嘅。快咯！咁捻贱嘅，又拖单。系咯，咪又系牛排，有咩好型啫？好食过两蚊跑，呢排好食过两蚊跑，因为呢排都系两蚊。晏昼咩非洲份量，我哋而家咁样食，几多钱一个人啊？一磅六一块，煎咗三块四磅八。磅好咩啊？系唔记得咗讲呢啲牛排系一磅六一块，我哋系批发式咁样去订一落翻嚟，所以可以除到咁平。咁你话系咪好难食就即系摆得入口咯，好食个 flat iron 咯。嗱呢个17.49就有十块嘅 prime 出来。就是我哋而家咁，而家都系食完啦，落楼下篤波，跟住就瞓觉噶啦。咁所以唔系咁，所以就冇咩特别嘢好拍噶啦。咁你咪去睇佢哋嗰啲乜瑞士、澳洲咧，睇下佢哋有冇咁好世界咯。我同你赌 J 都得啦，嗰条机唔系阿妈都肯定系冇嘢做噶啦，喺香港就咁啦，唔好嚟英国啦，含卵噶嚟英国。又找不到钱，又闷，又贵，拜个拜。死肥仔，啱啱唔记得咗拍，食紧饭啊！今日嘅100蚊挑战，谦哥总共用咗40蚊港币啊，净系食咗个包咋。咁系咁先啦，各位，拜拜。